果你經常圓肩駝背嘅咧，就好適合去按一按你嘅胸大肌，打開你嘅膊頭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屋企有磚嘅話可以用磚啦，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將你啲書咧層層疊咁樣疊高佢，然後咧攞網球又得，又或者你有筋膜球咧就 very good 啦。跟住就放喺上面啦，揾翻你嘅胸大肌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即係你成日屈落去嗰個位。OK。咁咧，你會 feel 到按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應該會有3條筋左右嘅。你可以用手去即係按一按佢，feel 下個位置先。好，咁就放上去啦。好，然後咧慢慢將你嘅心口咧壓落去。如果你一開始好痛嘅話咧，就循序漸進咁樣配合埋你嘅呼吸，咁慢慢就可以瞓低啦。咁就 keep 住咧深呼吸啦。你亦都可以咧，慢慢抬起呢隻手，然後咧前後喐一喐，個感覺會再大好多嘅。記得咧，因為一痛嘅時候就會好容易啲筋膜肌肉啊縮埋一嚿，同埋呼吸咧你都會好會閉氣嘅，咁所以 keep 住幫我吸氣啦，然後呼。令自己咧盡量放鬆多啲，係啦。咁大概一樣啦，15秒過後咧到30秒咧，你就可以再放低隻手，順個呼吸喺度 hold 住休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大家快練習啦！